咁先可以咁自己其實喺太康呢條路，即係可以不斷咁靜咗落嚟，係啊，當然其實中途咧，因為小朋友上幼兒園，我就去咗廣州翻工啦。咁其實中途都係週末先可以翻嚟。咁其實即係呢中間真係好即係有先生同屋企人支持咯。係啊，即係其實都好多心酸嘅。我知道，即係其實太康呢個工作咧就其實都幾考驗啊，可唔可以堅持啊？遇到困難嘅時候又點樣去調整？即係佢係真係一樣好嘢嚟嘅。Hello， 大家好，我嘉榮啊。咁啊，今日係星期日，依家咧就嚟到中山嘅大涌。咁啊，一個鎮咧就成個鎮都係賣呢個傢俬嘅工廠啦，同埋呢個商鋪啦都好多，成個鎮都係賣傢俬。咁啊，其實睇得出咧，全國各地啦，又或者係甚至係全世界啦嘅紅木傢俬咧，都係喺呢度出去。咁啊，但係睇到比較靜，可能成個中式家居城。係啊，一節淡三虛啊。咁啊，可能亦都係呢個房地產依家又唔係話十分景氣啊，咁啊，所以都係靜啲。咁啊，今日做咩咧？嚟到中山啊，咁其實咧就我哋去探一位同事啦，咁啊同埋嘉欣 say 個 hello 先，開緊車。咁啊我哋團隊就有一位新同事翠雨，咁啊加入咗我哋團隊，咁我又去了解下佢各方面嘅一個情況，因為當時咧太康嘅本部咧嘅領導亦都做咗一個推薦，咁但係我哋都要了解啦。咁好似佢過往嘅一個工作，咁我又去了解，去揾佢過往嘅跟進嘅一啲客戶，去了解佢嘅一個工作狀態啦，各方面。因為即係其實我覺得養老呢件事咧係一件好長期主義嘅事情。就雖然佢曾經咧亦都喺太康做到成10年，咁但係又離開過一段時間，後尾翻嚟嘅時候咧，咁啊嚟到我哋團隊。咁我覺得，因為其實有唔少嘅老友記咧，就會擔心啦，或者係曾經係試過啦，買咗保險，咁就成咗孤兒單。咁但係即係我就一直承諾，就話喺我勇哥我哋呢個團隊入邊咧，你喺我呢度買咗保險，我就唔會令你成為孤兒單嘅。咁所以咧，我對團隊嘅同事咧嘅把關咧都有少少要求。即係要真心實意去做養老服務，去做長期主義嘅工作。咁唔好話即係有咩困難啊，或者係自己嘅職業規劃啊，各方面因素咧隨便輕易話去放棄或者係點樣咯。因為咧就要確保翻一個服務質量同埋一個工作嘅態度啊、責任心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又去佢屋企度了解下佢嘅一個家庭情況，因為畢竟佢屋企就喺中山嘅。咁但係佢工作咧，可能以後比較多嘅時間就會喺廣州啊，或者喺深圳嘅彭園咁樣嚇，咁所以就睇下屋企人係理唔理解或者支唔支持佢嘅工作，咁亦都同佢屋企人見下面，即係相互了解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同事之間有陣時又好似朋友咁兄弟咁樣先至可以合作無間，先可以有個信任度同埋工作嘅一個穩定性。咁而家我哋就出發去小雨屋企。咁依家咧就入到嚟翠雨嘅村呢度啦，環境好好，啱起嘅新屋好靚喎。咁我哋攞到少少禮物，過完年啦，去探佢，順便揾佢屋企人又傾下偈。我攞你揸機先，好靚啊！飯廳個廚房同埋咩分開喎？嚟探你哋少少嘢做緊嘢係嘛？係啊，煮緊餸。哇！你好，阿姨你好。你好，叔阿姨。好大喎個廚房。好吸引喎喂！嗰陣諗啲攞啲啲番茄。係啊。呢啲就係之前無公害攞俾我哋老友記啲嘢。無公害番茄好新鮮，好新鮮。你睇到佢係真係冇打農藥㗎。係啊，冇打農藥。不如你睇下翠雨好過啦。我成日自己屋企用㗎。我成日見到你成日加班，成日做嘢做到比我早少少，做到咁夜，原來你都家庭主婦都冇問題嘅喎。都
煮飯㗎。哇！係啊，好正好正啲雞，係自己養啲雞嚟。又係自己養。係啊係啊。我嚟到之後信啦，係啊嚟到之後我信啦。唔係嗰啲健身扇雞啊，係啲扇啊，即係醃咗。睇得到，睇得出咁大嚿，辛苦你叔叔。打手仔。等佢整到呢個過到我落廚。好。係呢啲專業嘅交俾啊。係啊，燜雞佢爺爺就係行啲，咁我就炒其他餸一陣。係啊。所以話即係減肥路上咧就即係魚啲魚出嚟咧。個鱸魚嚟咁，新鮮湯㗎，啱啱湯㗎先。係啊，啱自己湯嘅。啱，但係平時都好少陪屋企人㗎咯係啊，週末翻嚟咯。啊咁有時候週末有嘢做都唔一定翻到嚟。喎。係啊，所以咧我落廚咧大部分週末落，因為週末先翻得到嚟。即係之前個仔就係中意食我自己嘅餸，咁我就週末翻嚟煮俾個仔食嘅，大部分係。咁一到五都之前萍姐有冇嚟過呢度啊？未啊，泰國下次同阿萍姐再約，因為我聽小月講過話同阿萍姐嚟屋企行下玩下嘅，你琴晚先打電話俾我話，哦佢先生應該同個妹妹過嚟，到時喺哦住。好，係啊！喂，你呢度真係可以啲老友記嚟玩喎，我哋喺出面搞燒烤㗎。辛苦晒叔叔啊！係啊，啊係咯。哦好，好水可以攞到嗰邊其實。好，攞過去啦，攞過去。我即係呢度係專門就係呢個專門食飯廳同埋廚房。係啊。哦，所以啊，即係中山真係一個好地方喎。但係你會辛苦啲咯，成日兩頭走咯，三頭走啊！你好，係，呢個你哥哥。係我先生。哦，你先生。先生係。嗱呢度就。Hello。叫叔叔啦。呢個係我仔仔。其實叫哥哥得喎。好大好靚喎，娶咗屋企可以坐，係。做晒功課未啊？做晒。可以去嗰邊飲杯茶。好。沖咗茶，係沖咗茶。好啦，咁同先生吹咗陣水之後咧，又係時候食飯啦。即係辛苦叔叔阿姨啊，同埋翠雨嘅下廚。係啊，呢個係我家爺爺嘅，呢個都係其他餸就係我煮嘅。可以。小朋友係咪中意食雞翼啊？係啊，中意食雞翼。今日呢餐飯好豐富啊，辛苦咁多位。唔係啊，加上唔煩㗎，我哋又傾下偈啦。翠雨馬上就開始正式工作㗎咯喎，喺彭園嗰度。係啊，過深圳啊嘛。係啊，咁會唔會唔捨得屋企啊？會㗎。係啊，因為週末先可以翻嚟，有時候可能週末都唔一定翻得到嚟㗎嘛。如果有嘢做。係咯，因為我見你屋企嘅環境又可以啦，幾好啦，同埋屋企人最主要屋企人，我見到都好幸福，一家人樂也融融嘅，係啊，屋企人都好理解好支持。樂哥會唔會唔捨得個老婆啊？咁啊係啊，唔捨得㗎啦。咁佢喺嗰邊照顧好自己啦。係咯，因為我哋即係一個團隊，我哋成日都話啦，要重視啲老友記嘅服務，即係唔係話帶人去參觀完介紹咗入住就算。後續好多嘢都要去協助啦，去跟啦，等佢哋適應入邊嘅生活啦，適應呢邊嘅生活。咁其實彭園嘅話咧，我一直覺得我哋嘅工作係做唔到嘅，咁做得唔夠到位。咁但係翠雨咧就即係亦都願意去做彭園嘅工作啦。咁所以提前亦都了解一下，睇下屋企人嘅一個情況支唔支持啦，或者你自己咁你自己係點樣感覺？有咩可以同觀眾朋友一齊分享一下嘅？即係冇啊！即係其實都感觸幾深嘅，因為其實做保險到而家，因為12年生咗個仔仔就做保險㗎啦。咁到而家大概都係13年，因為佢今年都13歲啦嘛，咁就真係足咗13年咯。咁其實當佢時做保險係白紙入行啦，乜都唔識。咁到自己當時真係都冇即係冇小車㗎。當時真係先生開住個摩托車啊，兩輪，日日大概開30-40公里，車去公司打卡翻工，然後坐公交車去見客戶，真係㗎，全中山就坐公交車，不過好平1蚊雞，咁就
最傳統㗎啦，咁送一啲發票啦、分紅報告去服務一啲孤兒單咯。服務孤兒單。孤兒單係啦，咁其實呢啲客戶咁最基本嘅就係由受服務開始到建立信任，到最後我哋講嘅一個成交，即係喺你身上去買一份保單。咁其實啲客戶咧，真係都睇住我成長嘅，即係可能啱入行嗰半年、1年係最難嘅，真係最難。咁其實客戶睇住你成長，覺得你做得2、3年啦，都穩定。咁佢都會信任你，放心將呢份保單或者係將我屋企嘅一啲保單交俾你，係啊，咁交俾我去管理，咁再有即係轉介紹咯，咁先可以咁自己其實喺泰康呢條路，即係可以不斷咁行落去。係啊，當然其實中途咧，因為小朋友上幼兒園，我就去咗廣州翻工啦。咁其實中途都係週末先可以翻嚟。咁其實即係呢中間真係好即係有先生同屋企人支持咯。係啊，即係其實都好多心酸嘅。我知道，即係其實泰康呢個工作咧就其實都幾考驗啊，可唔可以堅持啊？遇到困難嘅時候又點樣去調整？即係佢係真係一樣好嘢嚟嘅。咁但係問題嚟講咧，就即係工作就係會有好多困難咯。即係佢唔係話嗰啲穩穩定定你付出咗就可以按時出糧嗰種。係啊。其實我自己即係覺得做咗13年，即係比較遺憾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其實一直都對仔仔係有愧疚感嘅，即係佢最需要陪伴成長嘅階段，我冇陪到佢。係。係啊。咁啊，所以都好啦，好彩就先生同因為經常啲老師即係都會打電話俾我啊嘛，即係我講我嘅情況。咁即係我就話，即係冇時間陪佢咯，即係好愧疚。平時啲家長會咧就，即係我有時間會請佢翻嚟，大部分係先生，即係爸爸去，係啊。即係我今日見到先生嘅話，我就覺得都好好，佢哋都好理解，成家人都好理解你嘅工作，好支持。其實我自己嘅親爹哋媽咪同我家姐都唔理解我嘅，即係話我就咁樣去做嘢，咁個小朋友理唔到，其實都話我嘅。但係即係覺得呢條路揀咗，咁就即係一直行落去咯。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嘅工作，即係其實我喺呢1年嚟開咗呢個頻道係好有意義嘅，即係因為係好多人係真係好信任、好信賴，將佢嘅退休生活，甚至係即係講到終老俾到我哋。所以點解我亦都會其實蔡宇嚟到我哋團隊，我亦都睇咗佢一段時間，即係每一次喺月圓嘅時候啊，或者係包括喺棚年嘅時候接觸到客戶嘅時候，佢係一個點樣嘅態度，係咪？我成日講，即係其實有陣時包括我自己都做得唔到位嘅，係咪？差唔多食飯時間安排好，啲老友記食飯，可能我哋都會落班啦，翻屋企照顧屋企啊，或者小朋友放學啊咁樣。但係蔡宇係真係我哋好多老友記嚟到月圓嘅時候，佢陪到食飯，陪到嚟講飯後嘅一個文娛活動，去到8、9點鐘，跟住佢先打電話同我講翻客戶嘅情況。咁所以其實我亦都係見到佢呢種態度，我就覺得我可以喺月圓度服務各位老友記，咁但係棚年點算咧？咁樣，咁我就覺得係蔡宇係好適合喺棚年嗰度，因為佢亦都係有嗰種一絲不苟嗰種精神，係咪？佢都有一絲不苟嗰種精神去做工作。咁所以即係我亦都睇係咪真係咁腳踏實地，係咪你啱啱嚟嘅時候你係咁樣表現咧？咁所以點解呢幾日我都一路去揾你過往嘅客戶啦，去拜訪一下，了解一下，亦都嚟到屋企去了解一下個情況係咪真係咁樣？因為我都話其實我哋好多粉絲老友記亦都有同我講過呢個問題，就係話孤兒單嘅問題。其實佢哋喺香港喺海外，其實保險係好正常一件事，講清楚功能，講清楚點解真係有咁嘅需要，佢哋都會買。但係佢就成日話，如果我買咗成為孤兒單咧，我有唔少保險，但係好多都係孤兒單。包括頭先你所講你嗰個工作，去跟孤兒單工作，都有我嘅粉絲老友記同我講到話，我都唔好意思，佢服務我，佢冇錢賺嘅，佢冇賺我錢，但係佢要服務我。即係所以我就一直好希望我哋嘅團隊係穩定嘅，做工作又係穩定嘅。我哋喺我哋團隊成交嘅所有單都唔好成為孤兒單。係啊，咁所以呢一樣嘢就係好緊要嘅。得，喺嗰度啦，我而家都轉俾你啦，就到呢度。
OK，再見，拜拜。